早晨各位，咁阿嘉烈呢，今日就想講下二次傷害呢個 topic 啦。咁就其實就係因為早2日義工開會呢，就講過話提起宏福苑嗰度呢，就二次傷害會，因為佢本身火災之後呢，已經對佢哋係一種傷害啊嘛。跟住而家又呈現好多人呢流離失所啦。就算而家有地方俾佢哋住，都係暫時噶嘛，係咪？唔知幾時先可以真係真真正正咁有返自己個家啊嘛。咁就顛沛流離啦。總之就咁啊。呢度住下，嗰度住下，咁我都發覺我身邊有啲朋友都開始好沮喪。咁呢，就我又想講下話唔好介入人哋嘅人生啦，呢樣嘢啦。因為我哋今次呢個義工計劃呢，就叫做照顧者導航咁樣嘅。咁因為我身邊有個朋友呢，就又係阿寶珍啦，我講啦，即係點解佢嗰個即係又跌倒啦，又一個月3次，而家又搬咗去洪水橋。咁咧有時啲嘢咧就是災不是禍啦，我成日講嗰句啦，是禍就當不過咯。